最近咧，我哋咧收到封掛號信咧，咁啊喺管理處我哋要攞翻啦。所以我就好緊張啊！點解會有掛號信嘅咧？我哋俾人抄牌啊咁樣，我心諗，喂，我喺馬來西亞我都冇乜點揸快車喎，我永遠都跟人車尾，我揸中線。佢突然間講話嚇上庭唔係，一見到睇到下邊先嘅，你喺度大叫先嘛。但係講真啦，即係問心而論啊，怡保嗰條高速公路邊有人揸8吉咧，俾人杯爆你嘅喎，除非揸慢線啫。今日個朋友都講啊，咁環都講，我不如出紅燈慳翻1700啦，佢話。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點解我哋食完又嚟飲嘢喂？其實咧喺呢個 Megawise 入邊咧，佢有好多酒吧我見到。咁咧，其中一間就係呢一度啦。叫中庭。其實呢度上面1樓呢都有好幾間酒吧。係啊，所以我哋嚟呢間試下啦。呢間叫咩啊 ？OOMPH。係啊，直串出嚟算啦。哥哥你想翻屋企啊？跟我哋飲嘢。有幾點？你怕唔怕爺爺掛住？唔係，爺爺都瞓咗覺嚟啫。佢有得飲佢就咁講喎。係咯。嗰啲甜品好靚嘅。係咯，好似有 pizza 呢度係有飲。但係嗰度食餐㗎，即係飲嘢嘅咩？即係佢有飲嘢食甜品啊，飲啤酒都有嘅。先翻同佢着外邊個咗。你似唔似咧嗰啲台灣文青嗰啲檔口仔啊？啲夜街。係啊，夜街啊。呢度都係鋪頭嘅外邊，因為你呢度俾嗰啲動物啊好多到咩？係啊。佢嗰度好多人玩緊狗仔。佢因為咧呢一個商場咧係歡迎你帶動物、小動物入嚟嘅，所以頭先咧我哋食嘢嘅時候咧，其實有隻狗喺我哋前面行經過㗎，你知唔知啊？點啊？係。有一單嘢必須要講一講。冇錯。最近咧，我哋咧收到封掛號信咧，咁啊喺管理處我哋要攞翻啦。所以我就好緊張啊！點解會有掛號信嘅咧？仲要叫咩事啦？係咯。因為之前早前有邊商揾過我嘅，咁佢就哎呀，師伯，我居然俾人抄牌，你小心啊！我咁樣俾人抄，我心諗，你自己揸快，關鬼事咩？即係我係咁樣，我內心地詛咒佢啦。跟住我表面就佢講冇嘢嘅，少少事嘅，冇嘢嘅，你解決到嘅，幾廿蚊應該唔使得嘅。你可唔可以講翻事發嘅經過咧？其實嗰個我都幾無辜下，你幾蘑菇係嘛？幾無辜，蘑菇啊！限速60，我嘅時速係79。79。喂，60打79，你超咗成20幾30%㗎啦喎！問題係個60嘅話，我部車識行啊嘛。電單車買㗎你係咪？好大隻，你睇唔睇到？哇！呢個咩狗嚟？哇！大隻嗰啲咩狗嚟嘅？我主人都空虛唔住。我想問你邊度發生呢件事啊？如果我冇估錯，佢係應該係你哋 office 出嚟要去灣路丹埋 ，after 嗰個都收錢嗰段路。你係俾人揸住部機影相？嗰日嘅話，如果我冇估錯係落緊雨嘅。哦。落緊雨，但係機器影嚟嘅，唔係人影嚟。應該係人嚟，因為嗰邊係冇機器嘅。我都想講咧，近排啲孖打咧好頻繁。你知唔知道落雨濕濕咧，佢喺橋底咧都見到揸住把槍。係啊，幾驚啊！過滔翻去阿啲婆嗰條滔咧。啱啱咪有條天橋嘅，佢喺天橋少位嘅啫，佢做乜嗰度？咁揾啲凳仔咧，佢遮到雨啊嘛。係。但係你平時以前咧落雨佢唔會做呢啲嘢嘅喎。近排呢個好勤力喎，咩事咧？都收到風咧？近排的確好多落，係咩？我想問咧，你哋咧冇10%嗰啲寬限嘅，因為我哋咧以前香港有10%喎，55啊，或者咩成嗰條10%係啊，即係話佢限速60，有可能你70之內佢都可以預。係，啱。但係我記得係冇，因為我記得有一次都係限速80，我行85我都中咗。哦。但係你話你同我講你中過一次啫，其實。呢一部車係2019年到而家頭一次中限速。哦。你係咪改話車嚟？唔係啊 ，Vincent 咧，即係出咗名係揸車好安全嘅咁樣咯，但係咁都俾佢中到。咁大意咧？因為你冇開 race。我一路嚟都係開 race 嘅，有可能冇人報出嚟。哦，你可能第一個。你第一個中喎。係啦。咁你咪即刻話翻俾人聽，等第二個唔好中。算啦，嗰個人，我等我收咗嘅時候，我都唔知幾多日啦。即係你唔知道，你當時唔知自己中咗嘅。我唔知，因為佢哋如果佢哋有人揸機嘅話，佢冇嗰個閃光燈啊嘛。哦，即係佢寄去你屋企。係嘅，OK。跟住我媽就 send 俾我，嗰時我都係好似去咗檳城。係。跟住我媽就 send 俾我。
我仲以為係我老豆中罰單，叫我幫佢還，我冇理佢先，因為我揸緊車。我都會中咗，你哋咁唔小心。係因為通常係我爸中罰單。其實因為呢件事，我覺得你係恥辱多於金錢嘅。你覺得係冇可能抄到我嘅 JP 姐你咁樣係咪嗰啲咁嘅嘢？可以咁講。係。因為我老婆都嫌我揸車慢。你嗰個中幾錢？頭一日至即係收到信嗰張罰單嘅日子開始計。頭一日至30日變就係8蚊，15日至20日，15日至30日變，sorry， 頭一日至30日變就85蚊，30日至60日變就200蚊，60日之後就300蚊。哦，嗱呢一樣嘢咧就係咧馬來西亞有特別嘅地方啦，即係如果你就算係中咗一啲罰單啦，佢如果你早啲交又平啲嘅喎，即係有得講價嘅喎。唔係，我想話咧，我最近都有一單嘢嘅，就係我人生我收咗掛號信。我收完掛號信之後咧，我諗住係嗰啲管理處嗰啲收據啊，咁啊好不經意地，阻住晒做嘢，求其翻返出嚟攞去翻公司做嘢啦咁樣。點知司媽都無端咧攞完掛號信翻嚟，塞咗張紙啫，寫張咁輕 Q 嘅紙翻嚟，我哋俾人抄牌啊咁樣。我心諗，喂，我喺馬來西亞我都冇乜點揸快車喎，我永遠都跟人車尾，我揸中線，我唔揸快線嗰啲人嚟喎，無端抄咩牌咧？我係咪冤枉啊大人？我心諗真係咁嘅樣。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因為拆出俾大家睇下，你揞住重要資料啊唔該。佢係咁樣嘅，咁樣嘅一張咁嘅紙。嗱，佢就係一張咁樣嘅。佢個車咧就影得好清楚嘅。係啊，你睇下。我就想講，點解可以影得咁清楚嘅咧？4K 嘅，唔係呢張紙咧，後尾咧，其實咧佢哋話係中嗰個燈柱啊。係燈柱，即係佢係一個定位嘅 camera 咗，我哋叫 AAS。所以咧。點解當時你問我點解你哋冇得扣咧？我可以唯有講，連佢已經有個定位喺邊，你哋都仲嚟超出嘅話，佢哋都即係佢話你唔開 Waze 抵你死入嚟，你都好大膽嘅，你即刻真係咁講幾次。但係我哋唔知嘛，我哋唔知道嗰條燈柱有個機㗎喎。係啊，我想講先，我要解釋呢件事。因為本身我係唔中意開 Waze，比較中意開 Google 嘅。啲人實鬧我本地人，但係因為 Google 第一佢可以寫中文繁體字話，第二咧 Google 咧佢嗰啲咩轉彎位，即係分兩個R叉嗰啲咧，相對地係比 Waze 清楚啲。Waze 咧佢有時啲顏色咩時重疊咧，佢啲比較難睇啊。你要比較注意啲，尤其是3、4個分岔路。係啊，你係要我係 Google 比較容易睇呢樣嘢，所以點解我揀 Google？咁跟住咧。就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警察同埋意外啊嗰啲咧，佢冇得睇到嘅。Google 佢冇，得 Waze 先有。呢個係佢會顯示塞車，但係佢唔會有可能佢唔會話教你兜路或者咩。係啦。同埋佢唔熟，佢會唔熟咧。馬來西亞啲路，你哋好多時會有改路係咩食咧？Google 咧係 update 唔切㗎，Waze 就準確好多。咁嗰日咧係咩？我中咩咧？我居然係中去怡保嗰程啊！你話係咪冇？但係其實咧講真啦，去怡保好多時都係啲人一定係會揸快過81嘅，所以咪專捉你咯。唔係，我哋會揸個快，因為因為我哋開 Waze 嘅時候，佢哋會有俾個警告，前邊有相機啦，即係佢會有顯示出嚟。當時我哋就會即刻減速，減速到81為止。係。點解我最無辜嘅係咩咧？我一見到張罰單咧，我即刻揾阿邊神嘅。我第一個好似係揾佢，同埋阿路 L，佢講先嘅，佢講到好恐怖，跟住我先揾路 L，因為佢就跟住揾數 N，即係解釋嗰單嘢。唔係因為我好驚。佢突然間講話上庭嗰啲啊，一見到睇到下邊先嘅，你喺度大叫先嘛。12月12號23年都未到，乜12月23號啊？咁咪亂嚟啊去啊抄牌！我真係以為佢即係佢係咁樣嘅反應，你知道？佢當你食嘅。12月12號都未到，12月12號。跟住仲好笑，跟住阿展彤就知啦，即係我哋個 group 嘛，展彤知呢件事啊。跟住阿展彤咧，阿展彤話你等先，嗰個唔係話抄你牌。但係嗰個23年係一個日子嚟嘅，係啱嘅。我睇下咩嚟？係今年嘅啫。我話我頂，我夠知12月12號係今年嘅日子啦。使乜你查啲乜嘢啫？你查通勝係咪今年日子啊？即係我只不過你吹到啤一聲，跟住你佢話係，佢就講話係師傅，你等我睇下12月12號係今年嘅日子嚟嘅。咁樣哇嚇，你講得咁準確嘅答案，我好難 reject 你嘅喎。你咁樣講，咁跟住後面再睇翻上邊咧，佢下邊就有兩個日子嘅，一個日子就係抄我牌，跟住見到嗰個仲驚訝，係1月2號，但係我依家係9月10幾、9月20幾號喎，1月2號抄牌，
9月幾先寄嚟呢度？佢用咩飛鴿傳書啊？佢我真係諗緊點解？跟住我哋就好擔心，死啦！1月份到而家，我去咗好多次怡保喎。唔係真係1月2號我俾大家睇先。係啊，1月份。咁我仲俾佢抄多幾多次未寄嚟咧？咁樣。等下先啊，有乜日子先？呢度啊。邊度啊？係嗱，1月2號記得，仲要寫埋喎，11點52分 AM 喎。咦 AM 啊，朝頭早嚟嘅。朝頭早啦。嗰時係新年啊，我咪去打巴探你食粽啊。唔係1月2號，我 check 咗個 calendar，我1月2號我做緊嘢嘅，所以絕對唔會揾我。係咪去揾你啊？唔係冇揾佢。係咧。絕對唔係揾緊我。唔係揾你咩？唔係咁跟住咧。你應該係去怡保店。跟住咧，你又同我講喎，你見到話又話咩？你邊一句見到話咩？唔交又上庭喺邊度見到有？你又嚇過嘅話，你同我揾蘇欣睇下先，佢唔交又上庭嘅咁樣喎，邊度寫？唔係佢有上庭呢一個字眼，咁就究竟我喺度諗係要上庭之後先交啊，因為點樣咧？即係要去到法庭先交。搞到即刻就好驚。係啦。跟住好驚咧，跟住咧，咁我一叫佢翻公司，即刻咧就咩就呢段。You be heard by object。哦。哦，即係有法庭嗰啲字眼嘅，即係佢有寫到 cancel 呢個字。句子有少少會 misunderstand。佢要 appear in person 喎。我話 by cancel before the 咩 court of 乜乜咁喎。會俾人拉係嘛？係咯，唔係我幾驚跟住要上法庭，死俾人關門嘅喎。佢係通常咁嘅情況咧，你係要上法庭。我估問你認罪交個票。喂，但係因為呢件事咧又金額都唔細嘅，成300蚊嘅，300溝呢單嘢。咁我心諗抄牌抄到300溝，即係600蚊港紙都好貴下㗎咯喎。咁跟住唔係呢件事確嘅，佢抄我咩咧？佢抄我怡保高速公路咧係110，佢抄咗我125，話我125。但係講真啦，即係問心而論啊，怡保嗰條高速公路邊有人揸8一咧？俾人杯爆你㗎喎，除非揸慢線啫。你平時揸怡保高速公路你揸8一咩？8一揸8一咩？你問下佢，我去合一嘅時候，我嗰次咁耐都唔到啦。佢真係揸8一嘅咩？冇可能。除非我係要超車嘅時候，我先。我其實唔係，因為隔離嗰啲執845，我執8，我執82，其實好正常喎。睇到我平時揸車我都係咁嘅。我呢單嘢真係天理不容喎，有少少真。嗰個分成係6粒鐘。6粒鐘。唔係，再加上係要投訴6粒鐘去分成。所以佢揸車嚟。點啊？6粒鐘去分成。係。我俾翻你先，你想講咩？唔係，因為平時咧，如果我一個人揸車嘅話，會更加慢。因為我中意停下、揸下、停下、揸下、停下。你咁樣搞法應該冇人揾你，小心啲。換呢部車之前，我揸緊舊嗰部車，我嗰啲罰單咧積積埋埋咧，你有罰單咩？3000幾蚊。哦，所以自此之後你就咩啦？自此之後就乖啦。哦。你知唔知佢真係拍得好清楚？你睇佢將我架車咧拍到咧。佢拍得好清楚嘅，我就覺得點解佢嗰個相機咁犀利？但係咧，佢寄封信俾我咧係9月12號寄咯，個掛號信寄嚟之後，我9月20幾號收啦。跟住我咁大先未試過咧，1月俾人抄牌，9月收信，跟住我就俾拎埋交俾佢。證明馬來西亞啲政府做嘅。唔係，我懷疑佢咧大概半年去燈柱度收啲資料，係咪？即係佢搞翻啲燈柱落嚟咧，搞，棘住咗，今次搞唔到，下次先再翻嚟咁咧，係咪咁？唔係佢搞翻部相機落嚟，即係啲個相機唔係啦，佢咁樣佢冇播 WiFi 啊，佢擺部相機上去啊，跟住佢搞翻嚟，唔係，跟住佢搞次搞個棘住咗，佢冇攞，咁跟住咧，咁我見到咁緊急啊，咁阿素欣又講話要法庭啊嘛，你又話，咁我即刻叫阿司馬翻公司就同阿邊個阿盧 L 啊，咁啊交呢個錢啦，佢又唔知係咪太快咧，我收太快，因為我12號出信啊嘛，咁我20零號就交嘛，佢唔知係咪 JPJ 冇資料定咩咧？佢又唔俾我網上交嘅喎，你唔係網上可以交得嘅咩？佢依一個 AS 嘅話係要當面去交。啲咩叫 AS 啊？AS 就係嗰個定位嗰個 camera。就係點解？點解咧？等我得閒揾下個警。你知唔知啊？當其時咧，香港啊，香港吳生喺度講。佢話交錢罰單嗰啲馬沙交咁多種嘅，佢邊有咁㗎？佢即刻喺度講，跟住我話我而家俾人抄，我唔係抄人嗰個，我得揀嘅，真係講到好似我有得揀咁。跟住俾拎辦啊，仲要搞個 JPJ 交到幾嘥時間。其實有冇限邊一間交㗎？其實間都交你㗎。但係你間你要排隊咯 ，JPJ 好多人排隊㗎嘛。佢可能就係嘥嘅，唔係啊，可能就專登咁樣嘥時間，等你有個警惕性啊。即係我就係要搞到咁麻煩咧，你檢視咧，下次唔會超速。你估你有錢大晒啊？唔係。
我都整碌柱定位嗰度俾你，你仲超速嘅即係你係話，咪知道嗰碌柱係有 camera 嘅？你好明知嘅。顯嘅。喂，大佬啊哦，你揸到120幾隻眼睇路唔係睇柱啊，咁我隻眼又咁樣睇住邊？所以咪 Waze 咯，Waze 佢有叮叮。因為其實講真啊，120幾咧，我行中線咧都會俾人嫌慢。其實你揸110，你行中線唔慢。中線哇！你咁過分嘅點解？110行中線喎，認住架車喎。冇嘢㗎，咪 cut 咯。我就係行中線，佢要 cut 嘅話，佢咪 cut 咯。OK，你車尾未俾人撞過啦？係入邊喎？點解係㗎？唔係喎，唔係慢線，唔係慢線入邊嗰條喎，係慢線啫喎。其實你慢線嘅話反而仲危險，因為有好多嗰啲要超車嗰啲，有陣時咧違法超車，佢直頭喺左邊超車。哦，咁跟住咧就交咗啦，交之後咧呢件事咧，我覺得一定同大家分享，因為近排咧公路上面好多新嘢咧係睇唔到，依家咧好似話最近一個咩白線嗰個係咩事啊？嗰個有個白線嗰單咧話，好似話講你你紅嘅綠燈個白線車係咪？超過個白線度被罰。好似話我今日聽到朋友講話罰2000蚊喎。有好多人即係我哋啲司機界嘅人都講，哇大佬我側一側線，你都要罰我2000蚊。係咪真㗎？係咪真㗎？係，跟住我衝紅燈，你就罰我300蚊啫。係啊係啊我非常係啊今日個朋友都講啊，今日個咁還朋友呢個我不如我不衝紅燈慳翻1700啦佢話。跟住我諗你有本事咪衝咯，到時發生意外就邊個負責？呢啲係一個警惕性嚟嘅啫，唔好理佢銀碼大或者細，佢係俾你警惕，你唔應該做就唔好做。咁我想問下迴旋處咧，佢係咪嗰條白線都計埋啊？迴旋處嘅白線我，唔知，因為咧我發覺迴旋處啲車就係會伸個頭出嚟嘅喎，永遠。佢咪睇咗我條片，搞條例出嚟啊！佢通常我咪話呢陣時換住得個頭出嚟嘅，佢係咪因為呢樣嘢啊？哇，好靚喎呢個嘢喂靚喎！我已經搞咁耐啦。係咩嚟嘅咧？細細粒細細粒咁呢啲係㗎送酒咩嘅？ nuts 啊，哦 nuts 咁樣我嗰個喎。好似嗰芝個士。 honey 嚟㗎嘛。呢個 honey 芝士嚟嘅。哦。我原本呢度叫酒飲嘅，所以整呢個嘅。點解後尾冇飲到酒好得添？意啊！啊，呢啲係嗰啲係咪揾手食啊？嗰啲。我飲酒你可以，你可以用個口嚟我中意呢個呢個土，考驗你嘅技術係咪？好食。佢呢個點咩嘅喂？呢個係 honey 嚟嘅，點咩嘅喂？呢點咩嘅咧？應該點呢個啩？點呢個啊？個成杯嘢就為咗點一支嘢嘅。咁你個差人企喺紅綠燈前面，冇人會夠膽咁衝㗎係嘛？哎呀，你冇以為。睇唔到啊嘛。因為上次啊，嗰個其實咧係唔俾直行㗎，因為佢改咗路啊，唔可以直行啦，一定要你轉右啦。跟住點知你電單車直去啊？個警察喺度啊，都冇捉我電單車。我想問朝頭早新圍嗰度咧，我一出嚟 L 應該成日唔俾直去 LDP 嘅，一定要我轉落去嘅。係一定要轉右。成日都要咁做嘅，係啊。朝頭早啊？朝頭早，係啊。因為佢係限制嗰啲加油啊嘛。係係咯係咯。係啊，因為好多車咧係要個大落嘅嘛，所以你哦啲車可以去減輕嗰啲減。但係 LDP 都 OK 嘛？你知唔知咧？其實你中咗鈔票，你咪唔知你中先定子龍先可以？好似佢中先，佢仲先你用先8月30號中。你中完獎。而家子龍收到電話，啊電話。唔係佢阿媽打俾佢，佢阿媽打俾佢佢收到封信，喂，誒衰仔，你中咗鈔票，中新聞啊你啊，咁嗰啲，咁跟住佢，跟住佢話係咩我咩？跟住原來佢阿媽嗰期又中，跟住佢又中。係兩個一齊。佢又收信中嘅，跟住你又中，我仲同佢講，嗰兩條友都唔點揸車嘅，即係我收咗電話先講嘅，唔係同你講嘅，跟住跟住過一個禮拜就你跟住邊個諗？唔知係咪衰口，唔係，仲係冇得減嘅啫。搞到我交300嚿水。我個心諗，如果你早啲寄呢張信俾我，我早啲交，咁啊可能有得減咯。都係冇得減。都係冇得減㗎。 AS 係冇得減。哦。嗯，所以近排咧，差人好勤力㗎，大家。佢喺橋底啦、落雨啦、白線啦、係。燈柱搞唔到落嚟嗰部相機都搞翻落嚟啦係啦。咁60幾嗰啲又抄啊，係咯。全世都抄。唔係60嗰隻，我真係冇話可説㗎。唔係，你如果60幾俾人抄住牌，人生會有一個遺憾咧，其實。唔係，我試過80，跟住中開85中，但係60咧，我台車我真係唔識喐㗎。其實佢牙酸你揸40幾。唔係60喂，台車我阿真係唔識婆揸車都唔係有40幾啊嘛。唔係，咁你60嗰張新聞你冇抌喎。我唔會打。你有冇 capture 俾我啊？好似有係咪？
我 show 俾大家睇。佢傷口度撒鹽係咪？我已經撒蜜糖。還咗啦，唔好食啦。佢好似有俾我睇嘅，因為佢當時 send 我都唔知咩嚟嘅，一大堆嗰啲馬來文字，你鬼知咩？係咪先咁講咁嘛？真係。跟住佢就好唔忿氣啊！佢成日都係咁搞錯啊，60都中㗎咩？唔係啊，我覺得最麻煩咧就係你要去郵政局嗰度攞啊，你要去攞嗰封信，你要揾時間去咯。攞翻嚟又要還。你係咯，你封信係寄去你屋企㗎？佢屋企。咁點解我係寄去咩嘅？我係唔係喎，你寄去屋企係咪掛號信啊？你有人即刻簽收，係啦。我因為嗰日我哋唔喺屋企，可能你哋唔想唔係有個租客啊，租客俾翻我㗎。係啊。好似租客，我唔知租客仲要笑我㗎嘛，好似租客唔知係咩。 19個 camp 啊，放大睇邊度？開79，第二行。哦係之後，60。佢有79，你睇唔到啦，唔使粒字。咁啊79嗰種咧係有少少無辜嘅，因為當其時你心態上應該係唔急嘅。唔係，因為我俾完鋪錢，我一定踩油㗎嘛，踩油咧，我嘅車係2.5 turbo 啊，嗯，一踩油佢一定上。係。我輕輕踩我都去到60㗎咯喎，我仲唔點放油？咁但係你中間冇閃燈嗰啲嘅，落雨嗰時我都冇轉因為通常如果燈柱都有閃燈啊，我又冇閃過燈嗰度，係咯，係唔係？如果你係 AS 9，佢係會有閃燈嘅。嗰啲我哋唔覺㗎，我哋唔覺嘅。因為我車太快唔，係因為朝頭早嗰時咧光啊，哦你睇唔到個燈尾，係但佢影你影得好清楚喎，佢影你嘅燈尾好清楚喎。喂，當其時個司機可能唔係我，可能剪落嚟嘅喎，喂怡寶，俾翻佢好喎，收個水。喺佢哋人工度扣。點啊？係。雖然話説如此啦，係啦，但係即咧，係大家都唔好仿效 Vincent 咁揸車啦，奉勸即係佢大家超速咗係幾公里咁都係唔啱嘅。嗱，如果咧嗰度寫住60咧，大家都要咧守規則係啦60嘅。雖然佢話50，你都係50，係咁60幾70都係唔啱嘅 Vincent 你咁樣。冇錯冇錯你要聽 JPJ 哥哥講，知唔知呢？係啦成為一個奉公守法嘅市民。所以大家我差120幾係更加錯添啦。係啦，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擲界啊！喺迴旋處唔好突個頭出嚟啊！以後學乖都冇。講到好似冇做核彈咁樣。你又要睇住佢身邊打佢大髀啊！如果你咁揸知道冇？學到教訓啊嘛！你啱啱俾人抄完咋？嗰啲無奈樣咧，好似你嗰啲咧個心口裏邊講粗口咁。阿展同嗰啲咧，啱啱俾人抄完咋？係，唔係我呢個特輯未完嘅，我會翻去再訪問展同咧，關於抄牌嘅部分。係。為嚟停車嗰啲我中得都有周不時有中嘅，係，但係超速嘅呢一部車真係頭一次中。頭一次。你有冇鬧架車啊？飛車嚟嘅，做咩行咁快？衰死。應該我我隻腳，因為係我隻腳負責踩油。係。好啦，師傅，我哋翻去訪問啦，展龍。好啦，一樣話啦。呢個咩嚟嘅？佢呢一個咧係沙巴嘅酒嚟。係啊。佢一支咁賣定咩㗎？但係佢一支咁樣賣嘅，88蚊。可以買啲試下嘛？但係我買咗之後，可唔可以喺上面開嚟飲㗎？你可以開始嚟飲先。我唔知可唔可以喺嗰度飲喎。你問下佢可唔可以擺上面開嚟飲㗎？你試下先啦。係咩？佢馬拉話，佢呢個沙律人呢。個係叫 from Sarawak right? Yes. Yeah. I'm 哦。 from Kuching and my friend here from 哦，it's made by yourself 啊？ Yeah, Oh, really? we brought the ingredient from Sarawak and then do it here. Oh, this is your band. Yeah, friend. Okay. So I look. What's the difference for this one and this one? This one we call our female version of tuak, which is tuak induk. Oh. Induk means for the ladies actually. Oh. And we have the original version, which is male version. So we call it as tuak laki. Oh. Pandan. 班大， Yeah, tuak pandan. 班大啫咩？簡單係即係Pandan leaf 啊。This one is pandan. Oh. This one Pandan. contain gula apung. Gula apung 啊？ Yeah, it's like palm sugar. Yeah. 哦，palm sugar，palm 你試下呢 sugar。一個扮單嘅先啦。喂，師傅嚟睇下。好。 Alcohol is 19%. 19%。哇，好犀利喎，好似好強咁喎。咁我哋試飲完使唔使買？我哋使唔使 cheese 嘅喂？呢箱我想19%。喂，我覺得呢個係咪好飲啲啊？呢個冇咁甜係咪？呢個冇咁甜咯。你嗰邊就好啲啊？但係我覺得有少少係好似中藥嘅味道。佢係呢個係嗰個 palm sugar 嚟嘅。比較有濃味啲，palm sugar。呢個比較適合女仔飲嘅。係。嗯。咁買 palm sugar 啦。買個 palm sugar 冇咁甜。You want this palm sugar? What? 呢樣嘢。 Okay.
Today is the last day over here. Yeah, we always change our place actually. Where is your shop? We only do online. In shop here? Yeah. Instagram actually. Instagram. Yeah, you can follow. You can check out our video. Sima, promote our video. We are the YouTuber。 Okay. Sure. Okay. 有個 label 嘅添啊，呢度呢個係佢自己做嘅，係啊要整幾多年咧？養幾耐？有冇講養 This one 嘅？ have to do how long, yeah? No shelf life. No shelf life. I mean for the process. Oh, at least 3 months. Yeah, 3 months. Yeah. Oh, thank you. Then only we can start selling. Okay, thank you, bye. Later. 好啦，開始講啦先嘛。佢仲話我好話我超速，係啦，佢話你超速咯，超速就梗係要罰錢啦。唔係我其實呢件事咧，我已經同阿 Vincent 分享咗嘅。係。咁咧，我又覺得我 OK 抵死啦，但係張單唔知咁奇怪咁兩星期。原來頭先阿 Billy 講佢仲耐。係咯，你係幾時先收到咧？我咧有一次咧去JB 做嘢㗎，咁就 JB 做嘢係我記得係年中嚟㗎，我唔係好記得個exactly 嗰個日期啦，就係舊年2022年中，但係我係今年4月5月嗰時先收。舊年年中到今年4、5月啊？我就覺得好奇怪。收到嗰時都有啲嚇親嘅，我幾時去過呢度啊？邊度嚟㗎？係真係影到我部車喎！我幾時啊？我幾時去啊？佢會老點啊？我哋咁耐邊度諗起啊？咁樣咯，因為我有時幾個月都去一次㗎嘛，做嘢。你係超速啊？係超速咯。超幾多你？你超速，我估佢話1、2幾啊嘛。同你一樣嘅1、2幾啊。咁你係因為我哋基本我哋啲車一定因高速為我知道，因為國產車太靚，所以揸唔到1、1幾嘅。好難1、1幾。你知唔知呢件事咧？你知唔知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嗰次佢阿展鴻同佢阿媽中新聞。即係佢阿媽突然間打翻嚟，哎呀死啦衰仔，我進咗新聞啦咁樣，跟住佢又自己做埋喎，跟住咧阿邊生同我講，我60幾都中啊，黐線嘅咩咁啊，咁跟住我就笑佢哋啦，你點揸車？我揸冇中過，點知轉個頭收到張1月份嘅罰單啊！我哋係9月份收翻1月份。你知唔知咧？其實咧，你要上翻個網站，你 check 咧，可能有好多個你唔知喎。真係嘅咩？係啊，你上我有 check 過㗎，我有 check 過自己車牌。有 check 得閒有。嗰個 JPJ 嗰個 Apps 我 check 過冇嘅。嗰個 MyEG 係嘛？係咪叫 MyEG 啊？check 3萬係咪啊？係我唔好記得，好似係啊，有一個網站。即係分分鐘唔止一張㗎。即係佢有係啊，你好難預計㗎。咁點解可以跟 check 到㗎？即係佢 update 到，咁你咪去上翻個網站 check 咯。你應該教我喂。牌咯。係啊，好新嘅佢應該冇咁。有啲可能新啲嘅就冇嘅，但係大部分舊嘅都有嘅喎。所以嗰啲人咪有時就係會政府咧又話有優惠嗰時啲3萬咧，優惠嗰時佢哋就要上翻網嗰度。哦，原來有咁嘅情死啦，我驚喎。我有時查過咧，我唔知嘅，都有20個罰單。哇！20張罰單咧，但係嗰次係俾咗100零蚊。點解嘅？優惠啊嘛，我哋國家嗰時有優惠，100零蚊咯，所以咧我哋好掛，呢度講就算啦。我哋好掛，到時候唔還住先嘅，等過時過節就有優惠嘅。等有優惠先還。哇！你咁樣講我好緊張喎，而家。喂，咁阿師媽你要俾阿展龍講下啦。最近咧佢食嗰啲母子當啊，嗰啲親子當兩個一齊中啊佢。係啊。親子當嘅咩事？先係我收到 post office 嗰張信，紅色嘅，佢話有嘢冇攞。之後我諗咯，我又冇買嘢，我屋企又冇買嘢，又寫住我名，我唔知係乜嘢嘅。然之後又到我阿爸收到喎，我阿爸又去攞咗。然之後一睇係3萬，係啦，係啦。係啊，大概都係3萬咗啦。一攞翻嚟真係3萬，一齊中。喺邊個位咧？我係喺嗰個我睇下先啊，好似係 Duke Highway。哦，即係你個翻工呢頭咯。係咯，翻工時啊，8月21號。即係舊年啊？今年嘅。今年8月咁你又快喎。哦。你阿媽又中就係超速啊？都係。但係你可以點解你可以平啲嘅咧？冇佢有呢度有寫噶嘛，即係話你幾時還佢係分期嘅，30日之內你還嘅話係150。你
超過30日就250。我中燈柱咧，我300蚊啊300蚊係。燈嗰啲啊，唔係啊，125啊行，跟住話我中燈柱相機佢因為啊係。燈柱相機哦，啊。燈柱相機。係啊喂，我想問下咧，如果譬如呢啲咁嘅香港咧，中超速係幾多錢？如果450啊，我以前450蚊，依家唔知有冇但係要價㗎？扣分嘅喎，香港。係香港得15分嘅啫，中一次超速扣3分，即係你有4次機會啫，唔知2年定咩先清一次分數嘅。唔係喎，跟住咧真係如果中咗，哇3分咪好謹慎。好驚！哇咁你得嗰嘢唔係中3分謹慎啊！你中2次3分之後，你好驚啊，得翻1半分啊！所以咧就變咗唔夠膽揸車啦。但係咧佢好得意嘅，你大概咩咧？要上一次堂，你等請假上一次堂，唔知1日定2日嘅，就可以除咗嗰啲分數。分係要停牌幾多？停牌，我唔知喎，唔知1年定。乜要上庭喎？係啊係啊係要啊㗎要㗎係嘛要㗎，好似半年啊停咗。我唔知半年幾年唔記得咗。好似係啊，半年啊，係啊好似係啊，係半年。但你好唔方便嘛？哇！真係好慘㗎喎。係啊。但差館得㗎話，差館有分有啲 department 係話。佢有分嘅，有啲係做嗰啲 accident 啊哦啊，或者了貨。咩叫馬德料啊？咩？我真係唔知咩叫馬打料喎。咪真係差館咯。孖打料啊！馬打料，馬打嘛，差人咪馬打咯，咁啊馬打料咯。哦，即係警察局。我哋細個咧，屋企人係叫我哋，哎呀馬打料啊，你唔好入馬打料啊，你唔好犯法就入馬打料嘅犯事。咁點啊？依家 B D 咧直場教我哋咧點樣 check 下有冇新聞啊？新聞。呢個叫咩？My EG 啊？係啊，馬 EG 啊，點解展龍唔教我嘅？佢都唔知因為我都唔知。佢話佢未買過，佢話啱啱買車所以唔知。係啊，我咁因為呢個咧網網站咧可以 check 翻好多嘢㗎，譬如差人啊，即係譬如你有冇犯事啊，又或者係嗱你又可以做呢個車嘅 insurance 嘅嗰個保險嘅續約啊，又或者係呢啲申請唔知你可能買車啊或者咩 LTL 啊，又有路稅嘅嗰個延續期啊，即係過咗期啊，要續期。咁而家最主要今日咧就 check 下你有冇中過10蚊。我係驚我做咗啲積累咗嘅新聞唔知我而家嘅。傾過去睇下你有冇先。驚喎你啱啱咁好驚喎，佢有車牌㗎。好驚喎！係啊，你個車牌。死啦！你而家好似考試揭曉呢個係咁。車牌定係咩啊？公司啊？幾複雜？佢嗱 JPJ 警察冇，冇跟住就要去。你睇翻頭先我猛諗真係好多個。呢個做咩出咗嚟嘅？哦，唔得㗎，呢個要我賣阿 Run 嚟㗎，唔係啊，你呢度可以俾錢喎。嗰啲好多喎有。你移民局都有喎，你係咪中咗移民局啊？呢個 DBK 移民局唔會中車㗎嘛？移民局會中車嘅咩喂？哦，唔係，佢有咧嗱差人咧，你未註冊啊嘛，佢未啦，你未註冊，佢咪叫你生 new user 啊嘛，就 check 下你有，你嗰張係你嗰張係咩？喺 JPJ 俾嗰張係差人㗎嘛，佢攞係差人㗎嘛。係咁然後咧，呢個就係嗰啲你 office 嗰啲叫做咩？office 嘅 DBKL license，即係你 office 嘅執照啊。執照。啊，你都有㗎嘛，係咪？好作啊，你有咧，你可以喺度 check 嘅喎，又可以。喎。咁先嘛，我哋而家係咪真係冇用其他？但係頭先撳入去 JPJ 就冇咯。係啦，係睇到冇。冇就係冇啦，撞鬼，覺得話有咩？冇咯，嚇？冇就好㗎啦。冇啊！你冇3萬啊你。大家好啊！阿吳生咧，因為咧我哋啱啱咧做咗一個直播啦，咁阿吳生咧佢有啲配套咧就益我哋大家粉絲喎。咁但係咧因為20套咧實在太搶手啦，好多粉絲咧就打電話嚟就話：哎呀，我可唔可以仲可唔可以買？仲可唔可以買啊？咁阿吳生，其實我啲粉絲仲可唔可以買咧？冇乜所謂啦，係司媽你揸主得㗎啦。 OK，咁好啦，咁咧就係咧，我哋揼咗阿吳生，咁佢仍然咧都可以咧，俾我哋保留呢啲配套，直至到幾時好咧？直接我下次再嚟吉隆坡咯。 OK，好，一於咁話啦，大家如果粉絲對於我哋咧沉香啊同埋沉香油啊燕窩精華素嘅配套咧有興趣咧，就打呢個電話號碼啦。其實咧，我不厭其煩咁樣咧提一提大家我哋嘅配套有啲咩，因為實在送太多嘢，我都唔得，我要睇住。咁如果咧大家咧係想買沉香油，即係3A 嘅沉香油，咁咧就298蚊，但係送好多嘢㗎，送線香3A 線香10克啦，送鞋袋啦，送環保袋啦，再送圍裙啦，再送埋咧西馬嘅運費喎，係咪好犀利咧？好啦 ，Package B 就係咧我哋3A 嘅沉香線香啦，20克裝。咁如果咧你係買到2桶咧以上啦，咁咧我哋就會送10克嘅線香，另外咧環保袋、萬用袋同埋西馬運費嘅包咗，係啦。OK， 仲有喎，如果係燕窩精華素咧，14支裝嘅燕窩精華素咧，我哋會送線香20克㗎。燕窩精華素先嘛，第2格嗰度有先嘛。係呢度
我已經買晒咗，連俾人睇都冇。係啊，20克裝嘅，另外咧送圍裙啦，再送萬用袋，因為呢個係14支裝嘅。咁 OK，如果係7支裝，即係因為有啲人未試過嘛，咁佢話我可唔可以用食7支裝先啊 ？OK，7支裝都有 package 嘅，咁咧就會送10克嘅線香，另外咧就會送我哋嘅萬用袋嘅，同埋包咗西馬運費嘅，呢個就係我哋4個配套啦。因為咧，我好多粉絲咧買完之後咧，佢又要翻單喎，因為覺得好嘛。咁咧，如果咧我哋咧 stock 唔係好多嘅啫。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咧，就從出咧 send 呢個電話過嚟咧，就問下我哋咧仲有冇貨啦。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